赤龙，你的人头已经升到5万两了。错，殺咗你之後，聽日就會升到10萬兩。似乎對你的敵人不是很了解。西來山攬埋你個淫僧，扶清滅靈，發明血的子殺我同胞，我點會唔了解你？好，不愧是日月會的總舵主，上！要你個人頭！啊！大手人，好說了。擒拿手，好話啦。唔使俾錢啊！黐線嘅，我哋嗰隻清明蟋蟀，你嗰隻漢狗蟋蟀啦，使賠嘅咩？搶走！兄弟，萬事以和為貴，無謂動粗啊！你打死我蟋蟀，仲要我賠錢，仲要打人，我唔打你，我唔識我啊！我咪打死無影啊！你個惡人先我走，上個1個月你都未俾啊！上個月我翻咗鄉下見到啊，佢哋冤嚟我，我你嘅成日都係打你啦！喂，唔好嘈啊，唔好嘈啊！兄弟，萬事以和為貴，無謂動粗啊嚇！就咁話咧，玩下咋。等陣啦，睇波啊嘛，睇波。一場大雨又沖爛咗條橋，點收佢啫？等陣啦。喂，我只係支連埋4個伙計，成1000斤重喎，你頂唔頂得住啊？
啊，錢啊！喂，哥。好氣力喎呢度，咁飯食啫。在下花園同喜官，交個朋友嚟。無聊。哇！俾翻個銅錢你。福伯，希官啊！希官少爺啊，我嚟接你噶。洪千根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條橋爛咗，我都為咗方便村民啫。喺我哋滿清地方揾食，有冇請食過我哋啊？係啊！快啲爛啊！啱啊，8年啦，時間真係過得快。真係快出。牛伯，記唔記得我啊？好耐冇見啊！你係邊位啊？我係洪熙官啊！我唔得閒啊，唔好阻住我做生意。狗仔，喂，狗仔，你冇理由唔認得我㗎。嚟啊！我哋細個嗰時成日上山一齊打仗嗰個洪熙官咧。洪熙官啊！以前還以前，你以前係漢人，我而家都係漢人喎。幫滿清做官嘅漢人咧，我哋係高攀唔起㗎。啊，少爺啊，我哋上路啦，行啦行啦。漢狗。保佑，祖先保佑下，祖先保佑。奶奶啊，少爺翻嚟啦！官仔，奶奶啊，娘親翻嚟啦！俾我睇下你嘅娘親。你哋3個一定係福伯嘅仔。係啊。點啊，娘親？官仔，我好掛住你啊！你睇下你，仲係成日喊嘅，喊親係成個饅頭咁。唔好喊，我而家咪翻咗嚟咯。你好臭啊！快啲跟佢去沖個涼。咁好啦，咁我去沖身先啦。
呢啲只不過係表面功夫㗎咋。官仔啊，都8年啦，仲嬲佢？我都唔想嘅。嬲你啊！喂，娘親，男女授受不親啊！如果你唔肯見阿爹咧，娘親就唔食飯、唔瞓覺、唔沖涼。喂，好啦好啦，娘親，我怕咗你啦，我去啦，追翻去先好唔好？咁多人面前，我讓你一招啦，阿爹。洪總教頭好嘢。恭祝阿爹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恭祝娘親你笑口常開，教子和藹可親。官仔，係。同阿爹祝壽要笑㗎。我有笑啊。再做多次。恭祝阿爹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官仔，由佢啦，無謂勉強。俾張紅紙你，大個仔㗎啦，以後聽聽話話。多謝阿爹。得未啊，演員？嗱，我選夠義氣啦啩？係咧？點解阿爹50大壽都唔擺酒嘅？一來你爹唔中意排場，二來你師傅死咗，佢更加唔想啦。師弟比我年輕，估唔到咁早就先有，真係可惜。希官，你以後有咩打算？有，阿爹，我打算開翻間。好嘢啊！索都統要見你啊！索大人，請。
洪總教頭，夏將軍請你過府，有要事商量。夏將軍仲吩咐呢件事同洪夫人、洪公子有關，都請佢哋一齊過府。參見夏將軍，洪總教頭到啦。參見夏將軍，突然傳召秘職，唔知有咩緊要事咧？聽嗱，此事非比尋常，要你哋過府不可。你哋跟我嚟。 夏將軍，無需多言，盡在不言中。係，盡在不言中。希官，快啲拜見夏將軍。參見夏將軍。希官8年唔見，已經咁大啦。嫂夫人，希官氣宇軒昂，將來一定係做大事嘅。夏將軍唔好讚壞佢啊！嫂夫人，我唔會亂咁讚人嘅。希官將來必成大器。爹，洪總教頭，洪夫人。誒，仲有一位咧？希官。阿敏，婷娜，我哋入席啊！請。俊忠咧，唔見佢嘅。佢話佢啲生意好忙，今日唔得閒嚟我。咁咪一定知道我翻嚟。各位同僚，我哋敬洪總教頭一杯。多謝各位。乾。 我有一樣嘢送俾你。街客滿堂祝永壽。呢副對聯我送俾你嘅，下年你提。好。君之言，銘心印。佳句佳句，牽手牽手。呢杯祝大家滿漢一家。入。好一句滿漢一家。夏將軍，你同漢人就滿漢一家，咁同我呢個奇人又係咪滿漢一家咧？石公子，我唔明白你咩意思。明嘅，夏將軍你明嘅。 你今日同洪總教頭賀壽，通知咗咁多人，偏偏就冇通知我哋穆王府，你話係乜意思啦？我怕穆大人唔俾面，自討沒趣。所以我覺得你一直都睇錯咗我哋。乜我哋似咁囂張高傲嘅人呢？今日我不請自嚟同洪總教頭賀壽，又點會唔賞面啊？入嚟送禮，洪總教頭，多謝石公子。 面啊！阿文，我今日特登揾個藉口嚟見你，你話我對你幾好嘅？石托。哦，洪熙官，洪熙官，我哋計下都有8年冇見啦嚇。你記唔記得呢條疤痕？係細個打交你俾我嘅，我呢一世我都會記住。係啦，呢8年聽講你拜師學藝喎，武功應該係好犀利啦，係嘛？你咪想切磋下？唔啦，我依家唔中意同人打交。係咧，學咁多武功翻嚟做乜嘢啊？開武館。開武館。阿爹，我開武館只係教漢人，唔會教旗人。
你唔使驚我打爛你個飯碗喎。我唔理你教咩人，總之就唔准。娘親，你同我講句公道説話。我只不過係將師傅教我武功發揚光大，我有乜嘢唔啱先？你未夠資格做人哋師傅。堂堂駐防兩廣蝦將軍屬下嘅總教頭都打我唔贏，咁都唔夠資格？不知天高地厚。唔緊要，我有志氣。我哋漢人多過其人千萬倍，反而俾佢奪得我哋嘅江山，騎喺我哋嘅頭上，令到我哋漢人冇辦法抬起頭嚟做人。你知唔知點解？你知唔知點解，娘親？就係因為我哋好多漢人冇志氣，甚至有啲人冇骨氣添。官仔，你仲年輕，好多事唔明白啫。你爹唔俾你開武館，都係為你好咋。佢為我好。佢為我好就唔使我14歲嗰時趕我出門。呢8年嚟，我冇爹娘喺我身邊嘅日子點過，佢知唔知啊？如果佢真係為我好嘅，佢就唔應該同清定做事。8年前我走嗰時，啲街坊點樣睇我？佢哋見到我好似見到鬼咁一樣，見到我就照敬而遠之。8年後我翻嚟一樣冇變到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就係因為你做到清定嘅酒官仔，唔准咁放肆，你飲醉酒亂講嘅。我冇講。更加。總之我唔准你開武館。我唔使你幫，俊忠會幫我嘅，佢一定會支持我嘅。阿高少爺，呢一隻名種相思王咧，十分之罕有，得一隻㗎咋。阿高老爺佢咧就揾咗好耐都揾唔到。如果能夠買一隻翻去送俾佢老人家玩下咧，佢一定非常之高興嘅。30兩咋？好啊，去我哋高家帳房提錢。多謝高少爺。啊，高少爺啊，皆因牛家村咧就水浸啊，所以本陣咧就搞咗個賑災籌款，捐錢嘅冚唪唥都係官紳名流嚟㗎。高家喺度又德高望重。得啦，去我哋高家帳房。啊，多謝啊，高少爺。王姐，我喺度食爆牛筋啊！我有帶㗎，不過唔見咗，都唔知點解。小二，入我數啦，唔好嘈啦。多謝高少爺，多謝高少爺。係咯，咩事啊？真係。你唔好以為搞啲咁嘅小動作就要激嬲。我同阿敏嘅婚事唔會講，你太少人。洪熙官，冇你嘅事，走！高俊忠係我兄弟，佢嘅事即係我嘅事。咁你即係一定要插手啦，係咪啊？我插咗啦，又如何啊？打到你過唔到河！喂，做咩事打交？石公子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一個殺咗我哋罪，一個係幫，你話係咩事啊？豈有此理！你兩個知唔知道石公子嘅雀貴咗你2條人命？你竟敢殺死佢，忍你同我拉佢哋返衙門！睇住，提督大人，你唔好去拉佢兩個。博都統，你憑乜嘢叫我放咗佢哋啊？佢阿爹係將軍府嘅人，將軍府嘅人又點啊？佢得罪咗總督府嘅人，一樣要拉。我知佢係兩廣總督嘅乾兒子，但係依照大清律例，軍部嘅人犯事應該歸鄉軍部處理。提督大人，你冇理由唔清楚㗎。石公子，佢分明就唔將總督府放在眼內。提督大人，你講説話小心啲啊！據我估計，方才嘅事誰是誰非，石公子你心中有數啊！我勸你都係得些好意須回首，搞到上公堂，你都唔會好過啫。好，我今次就放過你，但係聽清楚，我唔係驚咗你，我係俾面同敏小姐嘅啫。高俊忠，你知乜嘢事嘅啦？識趣嘅就唔好同我爭，好戲在後頭。仲有你啊！你小心啲啊！呢啲人唔好做嘢㗎。多謝索都統。
高進忠，洪熙官，一見面你就同人打交。其實你同阿敏已經有婚約㗎啦，石托憑咩同你爭啫？石托佢恃住自己係兩廣總督嘅乾兒子，其實已經同我爹提過幾次親㗎啦。不過每次阿爹都拒絕佢嘅。咁有咩問題啊？如果你同阿敏結咗婚，石托根本來你唔何。係目利布雖然係兩廣總督，但係你阿爹都係堂堂駐防大將軍喎。我諗佢哋點都唔敢放肆嘅。你問阿進忠好咯。我真係唔明啊，進忠。論年紀，你應該成家立室；論家財，你高家堪稱富甲一方。阿敏個爹又冇嫌棄你係漢人身份，點解你遲都唔娶阿敏過門啫？熙官，實不相瞞，自從2年前阿爹過咗身之後，高家嘅生意已經一落千丈，甚至欠落不少外債。而家我只有想盡辦法沖山住高家。我身為高家後人，點都要重振高家聲譽。所以你就將你哋嘅婚期一拖再拖咯噃。其實我都係唔想阿敏遭其人白眼。我要佢嫁俾我嘅時候，嫁得風風光光。進忠，我係甘心情願㗎，我唔會介意人哋點樣睇我㗎。我真係唔明你啲情情塔塔塔塔情情啦。總之無論如何，我都會企喺你嗰邊嘅，進忠。喂，總督府點走啊？你入咗城轉咗，跟住大家直走就係㗎啦。熙官，你離開咗咁耐，做老友嘅都好應該幫你洗塵。就今晚啦，我等咗你講好耐啦。佢夠唔夠力㗎？抬多幾個，跟住手軟喎，跌咗嚟點算啊？你同我定啦，佢用大腳兩臂加人隻牛幾10倍啊！唔信你試下。係咩？咁我哋試下啦。四公子嚟飲茶啱啦，似我哋茶樓最新嘅人力升降椅啊！上2樓飲茶可以省佢公子嘅肉步，你一坐上去個爐台有升你上2樓，都幾有趣㗎。呢隻牛喺邊度揾翻嚟㗎？我嗰個見到隨街賣力，做嗰搭貨店嘅五谷，一手拎住幾百斤米，力度驚人，所以我諗起呢個玩意嚟到招嘢查下啫。你兩個同我試下。係少爺。少爺。你唔收錢啊？叫咩名啊？銅千斤。銅千斤。國破山河在，咁是都話要讀多啲書噶啦，成日掛住習馬。國破山。喂，邊條路去總督府啊？冇禮貌。國破山河在。赤佬，師，前面冇路噶噃。
豈有此理！個臭小子竟然戲弄我哋！七郎，估唔到武當派都甘為清廷嘅走狗。你侮辱我哋武當派！車龍大俠，小弟洪熙官久仰你嘅大名好耐噶啦。後生仔，無謂多生事端，唔好跟住我。大俠，今日難得我哋因緣際遇，俾我遇到你，我想啊，你想點？我想拜你為師啊。唔得，大俠，你咪驚我資質差啊？呢一層你又唔使擔心喎。唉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打幾招俾你睇啊！東魚圖，站如鶴，快如風，輕如葉，重如鐵。唔使打啦，大俠，我喺度二門八路拳點啊？死勁不足貴，活勁最為高，力不打拳。武功最高境界係在意不在形，咁至可以發揮到招式最大嘅威力。在意不在形，大俠你真係高人高見啊！我好似明明地啊！記住，唔好將今晚嘅事泄漏俾任何人知道。做得到，你放心啦，大俠。我洪熙官係講信用嘅人，咁你係咪肯收我為徒啊？我從來唔收徒弟嘅。大俠講信用都唔收，在意不在形。官仔，你唔明噶啦。發瘟啊你啊！你嚟做乜嘢啊？冇嘢啊，好深奧噶。點樣深奧法？呢啲就叫在意不在形。呢啲咁古怪嘢邊個教你？一個高人，好高噶，我同你加埋都唔夠高，做得啦啫，做得娘親。誒，你講咩在意在形啊？總之你唔會明噶啦。古靈精怪。喂，肥仔老闆，唔該你同我做30把單刀咧，就要8斤重嘅；20把劍咧就要5斤重嘅。我嚟開武館用噶，同我做靚啲啊！仲有咧，喂，咪住等陣。花園洪熙官啊，記唔記得我啊？上一次過橋嗰個咧，唔係咁咧，仲嬲我喺橋度揼咗你一腳係嘛？嗰一次咧，你將班青狗打到落花流水，真係大快人心啦！好啦，咁快等我講埋先啦。我準備開武館，我需要人幫手，你收開幾多錢啊？喂，做咩？賞你10兩銀。行開！我插埋個招牌落嚟，俾多20兩你。進衝！進衝！打返佢30兩。四婆，你到底想點？死窮鬼！你係都要同我爭阿敏係咪？我老實話俾你聽，你唔會得到阿敏嘅，因為本宮只係高高在上嘅奇人，而你只不過係窮漢狗啫。
喂，你唔好看狗前看狗後啊！唔想做看狗好簡單啫。嗱，高進忠，我今日嚟就係同你解決你我同阿敏之間嘅事。若果你肯同佢比武，而又打得贏佢嘅，我話過，以後唔會干涉你同阿敏嘅婚事，亦都唔會叫做看狗。唔敢打，唔敢打就係看狗噶啦噃，係看狗就唔可以娶阿敏噶噃。好。我應承你。俊忠啊，你點嘅咩？你有冇睇佢啊？佢牛咁大力，你點救佢嚟啊？你諗下先啦，你係我哋高架狗都係單傳啊，有咩三長兩短？你叫阿爺點算喎？係啊嚇！佢而家拆咗你高架招牌。係啊係啫，你唔救佢嚟，你聽我唔好啦。都話咗你哋係看狗噶啦。石托，我幫你打。希官，點解要受你打啊？你廢話少講啦！如果我打贏，你就係清狗，肯就肯，唔肯就算。好，一言為定。你將生死狀佢簽。係，少爺，希官，你諗清楚。唔使諗啦，我拖隻牛啫嘛，話咁易啊，攞嚟啊！你冇呢排手痕腳痕，睇戲啊，石托。少爺。洪熙官，嚟緊嘅初一東教場就係你葬身之地，記住帶埋棺材。喂，冇去睇，走走。企喺度。而家全城都識得你洪熙官，你好出名啦。我唔明白阿爹咩意思喎？邊個批准你同人比武嘅？三大理由。第一，我為民族而戰，漢人係唔可以任由其人稱為漢狗。第二，我為朋友而戰，如果我贏咗，石托答應再唔干涉進忠同阿敏嘅婚事。第三，我為自己而戰，我準備開武館，一定要揚名立萬。我亦有三大理由唔准你去比武。第一，你不孝，身體髮膚，受之父母，有所損傷已經係唔啱。更何況同人哋生死之鬥。第二，你膚淺，你以為打贏咗就可以替漢人出口氣嘅咩？其實無論你打贏打輸，只會挑起民族仇恨，增加漢滿之間嘅敵意。第三，你不自量力，你嘅對手同千斤，人如其名，有千斤之力，你同佢打就等於以卵擊石，注定死路一條。你講到我一無是處，我哋各自睇法根本就唔同。我唔信我一定會輸，你點講我都唔俾你去㗎。如果你係都要去，我自然有辦法阻止你。咩話？取消比武？冇咁必要㗎，夏將軍。有咁嘅必要嘅，穆大人。本將軍認為，無論誰勝誰負，都容易挑起滿漢之間嘅仇恨。啲漢人一向都唔服我哋嘅咧，我哋大清以武立國。正好借呢個機會挫一挫啲漢人。洪總教頭，你話係唔係？穆大人，依卑職之見，我乾爹都冇叫你俾意見，淨問你係唔係啫。穆大人，我相信和睦為親好過互相仇視啊！係得啦得啦，我知你又想同我講埋啲滿漢一家親嗰套啦。啱啊，滿漢係一家，滿係主，漢係奴僕啊嘛。冇錯啊！而且同千斤係漢人，有得個漢人打漢人咯。與我哋奇人無損㗎。穆大人，誒得啦，你唔使再多講。比武嘅話事權啊，操縱在我手上，我係絕對唔會取消嘅。你又不如多啲擔心下自己啲軍政法啦。我乾爹唔單止支持呢場比賽，仲准許民間下注，賭誰勝誰負添。打王官陣，點啊等住！將軍撐劍，第二個3班，青龍過海，臥虎吞陽。進忠，我呢套拳威力如何啊？猛如虎，快如電，暴如雷，
一定打低銅千斤。你果然對我有信心。官府而家已經批准民間落注賭你同銅千斤嘅輸贏。係。但係買銅千斤嘅就1賠2，買你嘅就1賠10啦。不過好多人買你1賠10喎，嗱，仲可以幫我哋漢人攞翻啲面，贏翻啲錢，又可以幫到我同人問添。話知佢1賠幾啦，我一定會贏嘅。俊忠，乜你以為希官會贏咩？唔知啊，不過點都要俾翻啲信心佢噶啦。如果而家打擊佢，盞衰多幾錢重。阿叔，你幫買啊喂！盡力，我會盡力噶啦嚇。得啦，我知，我會盡力噶啦。千斤。千斤，你有冇聽過男兒血不輕流？點解你咁冇骨氣，要做滿洲人嘅走狗？你知唔知道無論輸贏，你都會被人詛咒？唔關你事。娘親，千金啊，你係咪有朋友嚟咗啊？請入嚟坐啦。娘親食粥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睇唔到㗎，招呼唔到。點稱呼啊？伯母，我姓洪，名希官。洪公子啊，你梗係同阿千金係好朋友啦，嗬？我唔該你同我勸下佢，叫佢揾錢還揾錢，千祈唔好咁搏命。我呢個仔，佢好孝順㗎，呢間屋就係佢揾錢翻嚟起㗎啦。我哋屋企窮，從來都未曾試過有瓦遮頭。我好希望喺我百年歸老之前，可以有一間屋住。為咗要完成我嘅心願，佢真係捱得好辛苦㗎。洪公子，洪公子，做好冇？你睇你，搞到娘親幾擔心。而家穆總督要比武進行，如果你有咩事，你娘親點算？官仔，如果你真係要打你，我打跛你衰人隻腳，你應承娘親有命翻嚟啊！我呢個仔，佢好孝順嘅。心臟，披荊斬棘，責任我敢當，風雨中顯得瀟灑跨四方。